哋今次係裝一套 CBR600RR 嘅前叉啦，咁啊裝 TRDS 啦 K-Tech 嘅。咁我記得好耐之前咧，我出過一條片咧，係 TRDS 裝喺 CBR 後面嘅尾避震嘅。咁亦都解釋翻下，TRDS 咧係一套 Full Lock 技術嘅避震，咁啊中文叫做通光阻尼系統。你可以理解為係我哋平時用嘅釘把，但係呢支釘把依家我哋裝咗喺前避震同埋後避震嘅位置。咁我哋將釘把安喺前避震同埋後避震嘅位置，有咩好處啊？嗱，釘把呢一個系統呢，無論你點樣向支釘把打氣啊、加壓都好呢，佢裡面嘅內部壓力呢，唔會因為你打多或者少，支桿就會向左邊、右邊是但一邊走嘅。佢永遠都喺中間嘅，只要你唔俾壓力佢呢，佢係唔會喐嘅。所以釘把佢個管入邊嘅壓力呢，兩邊都係一個平衡嘅，同傳統嘅避震唔同。傳統嘅避震係得一邊有一支桿嘅啫。當支桿插入去避震入邊嘅時候呢，避震嘅內部氣壓嗰啲壓力呢就會推返支桿出嚟嘅。而呢個動作呢係會影響避震內部嗰個油壓啊、氣壓嘅壓力變化嘅。咁喺高頻率嘅往返運動嘅過程之中呢，避震係會產生遲滯嘅反應嘅。而 Full Lock 呢一個技術呢，就係將避震入邊嘅遲滯反應減到最少。嗱，咁講明先。遲滯咧係可以減少，但係喺呢個世界上面咧，冇一間公司咧夠膽話佢做嘅避震係冇遲滯嘅，因為避震油嘅密度啊，同埋物料嘅彈性咧，都係會引發遲滯嘅問題嘅。咁樣咧，為咗你可以更加好咁樣去理解遲滯係啲咩嚟嘅咧，咁我哋睇咗呢幅圖先。咁啊，呢一個係 Monoshock 嘅避震嚟嘅，即係我哋所謂嘅傳統避震啦。咁呢份表係限定喺9.425英寸每秒，用 dyno 機拉出嚟嘅時候，我哋可以見到藍色線啦，1個 Hertz 嘅時候啊，咁啊 compression 嘅 acceleration 同埋 deceleration 好接近0嘅位置。嗱，你呢個位咧，你見到佢突咗出嚟咧，即係佢唔喺0嘅位置嗰個 compression acceleration 嘅位置咧，其實咧係氣體壓力嚟嘅。如果咁樣用 Full Lock 嘅話咧，呢一個位咧係可以好接近0嘅。好啦，咁我哋然之後見到嗰個 compression 嘅 deceleration 完咗啦，之後咧我哋就要翻到嚟 rebound 嘅開始 acceleration 啦，都係好接近0嘅。rebound 嘅 deceleration 完結咗之後咧， compression 嘅 acceleration 就會再開始啦。咁呢個 dyno 圖咧就係最理想嘅 compression rebound 嘅 force versus 嗰個 velocity 嘅圖嚟嘅。不過咧係冇可能嘅，實際行駛嘅情況咧係冇可能有呢個圖咁完美嘅。所以呢啲咁嘅 illustrative 咧，呢啲咁嘅圖咧，好多公司都唔敢放出嚟嘅。話你哋知，講完咗。咁我哋睇翻嗰個遲滯啦，咁啊，我哋見到16個 Hertz 嘅時候咧，嗱，你嗰個hysteresis 就會明顯啦。你見到綠色線 compression rebound 嗰個 acceleration deceleration 嘅時候咧，你見到開始走遠咗咯，變咗個橢圓形咯。我哋再睇128個 Hertz 嘅時候嗰個 dyno 圖，佢直頭係一個好明顯嘅橢圓形。咁呢個時候咧，避震油壓嘅出力咧就會走晒樣噶啦。咁啊，128個 Hertz 咁啊，路面啊、賽道啊，基本上冇乜可能會出現噶啦。咁啊，亦都引用呢篇論文嗰個講解啦，係咪有一個特定嘅 frequency 會令呢個 damper behave more like a spring than a damper 咧？咁所以傳統單邊推缸嗰啲避震咧，咁無論你係 monoshock 又好 double tube 又好，係會隨住呢個 frequency 增加，令到呢個 hysteresis 都會增加嘅，係大量嘅，呢一個係毋庸置疑嘅。所以避震廠就會出 Full Lock 呢啲技術，去令避震嗰個內部上下壓力盡可能去平衡啊，用呢一個方式去減低 hysteresis 嗰個問題啊。當年我哋第一次見 Full Lock 嘅時候就喺 MotoGP 啦。到2020年，我哋仲可以見到有圖片嘅嗰個 Full Lock 避震啦 ，DBD 50。到今日 Öhlins 嗰個 MotoGP 據我所知前後都係 Full Lock 系統嚟嘅。咁啊 K-Tech 到2023年啦，出咗呢個 Full Lock 嘅前避震同埋後避震嘅系統啦。到今日2025年
Speed Turbo 都唔輸蝕，都跟住要出 Full Walk 系統啦。因為 Full Walk 小遲滯嘅問題，無論喺街道同埋賽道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幫助。氣體嘅壓力如果喺支避震內部可以得到一個平衡呢，意味住你每一次壓縮同回彈支避震呢，你都唔再需要克服氣體帶嚟嘅反作用力，係減低架車喺凹凸路面行駛出現多餘動作嘅情況，係一個好大嘅武器嚟嘅。嗱咁，但係呢，某一啲原因唔係所有廠隊都係用 Full Walk 嘅，即係 WSBK 啊、BSB 啊、Motor American 啊。依然會有一啲車廠用翻 monoshock 啦、double tube 啦，好多嘢要係車隊車手去共同去測試，避震同車架嘅配合啊等等嘅零件去配合，好多範疇要工作嘅。希望再出多條片去同大家解釋一下呢一件事嘅，因為我手頭上嘅資料其實好有限嘅啫，我亦都唔敢亂咁講，我依家淨係可以將我知道嘅嘢講俾你哋知先嘅。咁好啦，我哋避震又裝咗啦，咁我哋睇下原廠同埋換咗 K-Tech 之後揾手撳避震嘅反應啦。我唔會試嚇人啲車嘅，因為真係驚唔知會發生啲咩事。喺賽道嘅避震調整呢，我會拍，俾啲時間我想拍好啲，解釋得詳盡啲。我唔夠膽呢喺街度呢喺度教下支避震，然之後就話你知邊隻彎咁樣。我唔想做呢啲嘢，我覺得呢啲嘢係害撚咗人嘅。咁啊，依家得手撳嘅片啫，大家將就下啦。咁啊，我俾你睇睇喺手撳落去嗰陣時個反應係點樣啊？好啦，首先我哋要知道Honda原廠嘅標準係點樣嘅先。好啦，我哋睇下份說明書先。Pilot 嗰邊咧，佢就要較最鬆，然之後較硬4圈加一半。咁啊，Reban 嗰邊咧，佢係要擰到最硬，然之後放鬆4圈90度嘅。咁啊，睇 compression 就係擰到最硬啦。咁啊，都係擰到最硬啦。然之後較鬆5圈加一半。咁我即刻做嘢啦。back and forward 啦，睇下係咪最鬆先。好啦，半1、半2、半3、半4、4圈半。好，咁然之後 compression 咧，嗱，因為有一路錄一路校啊，唔準嘅嗰個畫面。咁啊，嗱，我而家鬆緊啦，我要鬆5圈半 compression 嘅。好啦，鬆。Reban 就要鬆4圈090度，咁又係鬆啊，咁樣咧，係90度。好，原廠 set up 嗰個 compression 同埋 Reban 咧，其實望落去係有少少快嘅，咁但係一般都夠用嘅，其實 OK 嘅。咁樣呢，我哋依家就試下將個 compression 同埋 Reban 擰到最硬，但係個 Pilot 唔喐佢嘅情況底下，我哋照樣揾手撳，你睇睇有冇啲咩分別啦，係咪？原廠呢個設定呢，車主試過呢，佢喺啲高速彎嗰度呢，慢慢收油呢，其實個車頭有少少騰出去嘅，佢係明顯 feel 到個頭太剁嘅，咁所以呢一個 compression Reban 你擰到比較大嘅時候，其實唔建議你哋咁做嘅。咁我哋依家已經換咗 K-Tech 嘅前叉芯啦 TRDS， 咁我哋就跟翻原廠嗰個格數啦，就擰到最硬。放鬆16格嘅 compression， 然之後 Reban 都係擰到最硬，咁啊都係放鬆16格嘅。咁我哋睇睇佢嗰個效果係幾多先。佢原廠已經用95嘅彈弓，95 Newton 嘅彈弓噶啦。咁我哋你就咁望落去睇睇佢嗰個頭叉嗰個回彈啦、compression 啦，同埋佢個支撐性係點樣，你可以喺呢個手撳嘅 video 上面盡量去睇一睇咯。
嘅感覺呢，其實佢油壓係一定會比原廠硬好多噶啦。咁但係呢，佢冇咗原廠呢校到最硬之後呢，嗰種一格一格絕住嗰種感覺係冇咗嘅，呢個係好明顯嘅。咁我哋即刻再將個 compression 同埋 rebound 全部擰到最硬，咁啊俾你睇下佢嗰個反應係點樣啦。我冇揸流灘嘅，我真係用力撳佢嘅。個油壓擰到最硬係可以好硬嘅，你哋唔好咁樣教佢揸一部車啊。咁啊，最硬同埋 standard 你睇咗啦，我將佢放到最腍，你可以睇下佢嗰個反應係點樣啦。咁樣其實你放最鬆揸，其實我哋都唔建議嘅。你可以喺 standard 嘅情況底下放鬆幾格，甚至10格都 OK。因為佢呢個全段調整有30幾格嘅，咁啊太鬆我哋都唔建議嘅。最好有一個適當嘅油壓，其實就最 perfect 噶啦。好啦，一段片10幾分鐘，又安裝又揾手撳嘅測試結果已經完結晒啦。而我嘅答案就係原廠梗係用得啦，冇問題啦。但係如果你真係好想加多少少衝性嘅話呢，換避震同埋換車胎咧係一個好必要嘅動作。無論你嘅駕駛技術係點樣啊，佢都係一個好幫得到你嘅工具嚟嘅。有能力買套頂級啲嘅避震，即係 K-Tech 呢啲 TRDS 啊、Öhlins 嗰啲 TTX 啊，梗係正啦，梗係冇問題啦。咁啊，如果你有能力有限嘅話咧，一套普普通通嘅 Open Carriage 一樣係非常幫到手嘅。無論喺玩樂性上面嘅升級啊，定係行車安全性上面嘅升級啊，咁啊避震同埋車胎都係唔可以缺少嘅。好啦，咁今次又分享到嚟呢度啦，下次再見啦，拜拜。